大家好，我係貓哥啦。GTR 咧喺我哋嘅心目中咧都非常之有特別嘅地位啦。咁早輪咧亦都宣布會停產 GTR 嘅35啦。咁對於我嚟講亦都有啲可惜嘅。咁結束咗呢17年漫長嘅歷史啦。Inno 今次就出咗部2022年嘅 GTR R35 Nismos 嘅版本啦。喺細節方面咧，大家可能冇對比起之下，亦都唔知道，咦有啲咩唔同。咁今集咧，我哋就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入各樣嘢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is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唔經唔覺 GTR 咧已經陪伴咗我哋17年啦。我記得當時一出嘅時候咧，好多改裝大佬咧都話佢係咩跑車殺手神器啊，各樣嘢啦。咁當然啦，而家對比起而家一啲新款嘅高性能、高科技嘅跑車咧，佢亦都唔係一架慢車嚟嘅。咁喺外觀上面啦，呢17年來咧，其實就係大大小小不停咁修正、修改、改裝、修正、修改、改裝，而市場上面咧都推出咗唔同嘅版本去迎合玩家以及市場嘅需要啦。講翻呢部車先啦。呢部車其實係2022年嘅特別版本嚟嘅，即係 Nismos 嘅版本啦。當時只係出咗300架嘅啫。極速俾人秒殺咗啦。今次呢一隻版本咧，除咗喺外觀上面咧用上咗碳纖嘅車頭冚之外啦，強化咗一啲喺機器上面嘅一啲零件之外啦，亦都用上咗20寸嘅鍛造 link 嘅。馬力都去到600匹啦。當時咧喺停產之前咧，更加出咗一部咧，只係有20部嘅一部特別版本嘅。但係咧傳聞就係咁咋嚇。點都好啦 ，GTR 亦都喺我哋心目中係永遠都唔會改變嘅一個戰神地位嚟嘅。好啦，我哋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大家見到呢部車啦。其實講少少我自己嘅感覺先啦。一開始咧，其實當時呢一部車一出嘅時候咧，00幾年嘅時候咧，係小弟啱啱出嚟打工嘅時候啦。對於佢一出嘅時候，其實我好唔接受嘅。點解咧？因為34實在太優秀啦。變咗你出到嚟35嘅效果，突然間好似成架車圓潤咗好多啦，各樣嘢都流線咗好多啦，成架車好似唔同咗啦。但係點知咧？去到2024年嘅今日咧，反而我又覺得越睇越襟睇，都真係幾中意嘅。講下少少先啦。今次喺顏色嘅準確度方面咧，做到大約90%嘅效果啦。呢隻顏色其實叫 Nissan 嘅 Stealth Grey 嘅。呢隻顏色咧，其實係300架裏邊嘅一個特別版本嘅顏色，係要加錢嘅。車身佈滿住大量嘅碳纖啦。呢個碳纖包括係其實咧，你會見到個沙板啦、頭泵把啦、尾泵把、側裙、車頂碳纖嘅位置，好多地方都用上咗之餘咧，Inno 咧喺不嬲玩碳纖已經玩到都相當純熟啦。喺整體嘅質感方面好豐富之餘咧，今次其實喺噴漆嘅方面咧，其實亦都令大家有驚喜嘅。佢嘅過渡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比起以前咧更加透薄啦，以及令我哋睇到車身嘅線條嘅細節嘅一啲結構上面嘅唔同啦，同埋最緊要咩啊？係碳纖嘅半光澤質感同呢一個車身嘅全光澤嘅面咧，係形成咗一個比較特別嘅效果嘅。我就唔知佢點做啦，但係咧成個感覺就非常之突出嘅，個過渡係絲滑感一流嘅。咁我哋咧會由頭講到落尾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其實大家咧第一時間咧望下右邊嘅圖案咧，就會見到08年嘅 Nismos 啦、13年以及而家我哋手頭上面嘅22年。其實喺外觀方面咧，真係你話外觀上面真係有少少唔同嘅。今次其實 Inno 咧喺製作呢一款車，可以話非常之用心之外啦，驚喜亦都相當多嘅。首先第一點，我哋叫做水箱嘅部分啦，係用上咗真係有鐵絲網質感嘅，裏邊嘅豐富度啦，係有個間距感啦，唔再係一體式嘅設計啦，呢度值得一讚啦。另外咧，亦都用上咗一個我哋叫做之前 Top Secret 嘅 R35嘅部分嘅零件啦，用翻日間行車燈嘅部分，依然都係非常之優秀。呢一個咧應該係移植咗落嚟嘅，可以睇得出佢嘅唔同質感啦。同埋另外啦一點啦。就整體前面嘅我哋叫做碳纖嘅質感咧，係做得相當之絲滑之外咧，令你突出嘅部分，其實今次頭產嘅部分係有做到輕微嘅突出啦。而兩邊咧導入去嘅一個導風片咧，亦都夠薄之餘咧，亦都有做到上顏色嘅部分，值得一讚嘅。咁當然你話個車頭個金屬漿啦。
係點都會有少少，因為佢始終係額外黐上去，自己黐都會做好難做嘅。嗱，咁另外最重要嘅一點就係當然就係佢個碳纖頭冚嘅部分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其實佢玩嘅方法咧，我覺得佢真係好聰明地用咗一個咁樣嘅科技，就係碳纖紋裏邊有啲好幼細嘅銀色嘅拉絲效果啦，令你遠睇咧，即係都仲係保持到嗰個質感咯。咁啊，我自己就覺得佢咁樣嘅表達咧係非常之聰明之餘咧，亦都可以令到整體嘅車身喺遠望同埋近望嘅狀態都會有唔同嘅。咁另外啦，前面燈罩部分呢度咧都係用上咗 LED 嘅位置，雖然大家會話喂，佢冇用分件，但係其實你睇翻清楚，非常之細粒㗎，好難做㗎呢啲位，點做一條線咁樣咩？係咪先？冇可能做到㗎嘛。嗱，咁嚟到側邊嘅沙板部分啦，其實最令我有驚喜嘅部分就係沙板嘅部分。其實頭沙板咧，佢個鯊魚梭嘅部分，其實呢一部分係將車胎同埋迫力入面嘅多餘嘅氣流帶走嘅。咁呢一個部分組件咧，其實可以見到一個碳纖嘅質感啦。呢個應該係印上去㗎啦。咁同埋我自己比較中意嘅就係佢今次終於做咗一種可以漸層式嘅片狀型嘅效果啦。咁呢一度咧亦都係有顯示到啦。咁最後一樣嘢啦，咁就其實咧，當初我拎車嘅時候，發覺點解佢個車拎咧？大家會唔會發覺咧，佢哋個圈裏邊咧係有一條白色嘅，遠睇以為係白色喎，咁但係原來放大睇咧就係 Lesmos 嘅 logo 啦。咁其實呢一隻 link 咧，亦都係佢哋嘅特別版本嚟嘅。咁呢一個，而且咧點講好啊？喺個質感方面咧，基本上係可以媲美一啲改裝品牌嘅第三方嘅，已經直接。簡單啲嚟講，原裝車級別啦，講完㗎啦。咁啊，迫力方面啦，亦都有用上咗佢哋專用嘅 Lesmos 嘅頭6尾4效果啦。咁同埋咧，今次呢部車咧，亦都講啦，佢哋你成日話推唔到嘛，而家推俾你大家幾順，係暢順㗎。所以咧，中意玩推車嘅朋友都係一個福音嚟嘅，我自己咁睇啦。好啦，咁我繼續講啦。咁其實呢一隻咧，亦都係一隻20寸嘅 Race 嘅鍛造車頂啦，亦都係今次為咗呢一架車特別去做嘅。咁啊，無論喺個 logo 方面都做得非常之靚啦。咁嗱，整體嘅車側嘅部分咧，其實都同過往嘅一開始出嘅版本，因為始終你都話喂，我車架就係咁樣，你冇可能即係再改唔同嘅，最多都係外觀配件上面去修正嘅啫。咁嗱，咁其實整體咧都係用翻傳統嘅 R35嘅部分啦。咁啊嗱，無論喺側裙嘅部分咧，其實係加強咗用上咗全碳纖嘅效果啦。咁啊，尾泵把嘅部分咧，我覺得最尾泵把係啦，尾沙板連泵把嘅部分呢一個結構咧，我係覺得非常之有誠意嘅。點解咧？佢好聰明地，雖然用上咗即係碳纖㗎啦，咁但係佢想突出咧嗰個坑紋嘅質感咧，佢係有做到上顏色嘅部分，呢個值得一讚嘅。呢個位咧睇到佢哋嘅心思位啦。咁其實又咁講啦，而家 Inno 喺整體嘅車身表現方面都可以話真係比較亮眼嘅，而且咧去到尾翼嘅部分啦，車尾翼嘅部分咧同車頂以及車頭冚嘅質感咧又會有相若唔同嘅。尾翼嘅部分會較為令身接近車身嘅效果，大家睇翻真車圖片就會知道其實係一模一樣嘅效果啦。大致係咁啦，咁其實換湯唔換藥噶啦。車側嘅部分咧就較為簡約啦。咁你話閘骨線嘅線條方面咧，基於呢隻噴漆咧都做得好好噶啦。Inno而家喺個厚薄度方面嘅坑紋啦、乾淨度、絲滑感嘅，尤其佢個過渡質感咧係我比較欣賞同埋亮眼嘅。大致係咁啦，車側部分亦都比較簡短少少。嗱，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咁其實第一點啦，呢一架車300架嘅入面咧，特別嘅地方當然喺個尾翼方面咧係進行咗2段式嘅設計啦。咁呢度咧依然都係有做到碳纖之餘咧，剎車燈嘅部分咧，我估唔到佢有做到喎。咁呢個就真係加分嘅位啦。咁喺尾泵把結構方面咧，大家會見到咧，其實佢每一份嘅鐵絲網質感咧做得營造非常之豐富㗎。而且坑紋咧比起過往更加清晰。我估啦，呢個其實真係佢哋而家咧用上咗大量嘅新應該咁講資金加科技啦，去投入去呢件事裏邊，所以令到佢成個質感咧豐富咗好多嘅。而且咧喺尾部上面嘅結構咧，4盞燈嘅部分咧，我亦都覺得大細都相若啦，深度亦都可以符合翻當時我哋叫做35嘅效果啦，即係
Top Secret 嗰個級數嘅，一模一樣嘅。咁鈦合金嘅死氣喉依然有做到上色啦，咁做得相當之唔錯。其他嘅地方就都大致相同啦。咁好啦，我哋又開下內部嘅結構俾大家睇啦。好啦，嚟到內部結構啦，咁其實咧 Inno 不嬲喺做內部結構方面都非常之耍家噶啦，由過往以嚟都係喺一啲內部結構方面係精密度都相當之唔錯嘅。嗱，咁其實咧睇翻今次呢部車咧，首先佢呢兩張統二咧個分析啊，各樣嘢做得非常之靚噶，同埋咧我覺得佢有嘢好特別噶，佢係噴咗光油，一層好薄嘅光油咧，令你喺視覺上面咧，就算你話個光澤，令到佢整體個輪廓更加突出啊！紅色同中控台方面啦、轉數錶啦，以及各樣嘢咧應有盡有嘅，全部俾晒你，就好搞笑喎！唔知點解佢呢個軚盤位咧係冇咗個 logo 噶，其實咧應該係要有嘅喎，但係佢係咯，好特別啊，係啦。咁啊，成個結構咧，輪廓啊、印刷方面都相當精準噶啦，呢個都大家見到嘅效果都滿意啦。咁啊，作為一個 GTR 嘅 fans 啦，咁見到呢一款車咧都做得相當唔錯，而感到開心嘅。咁啊，之後希望佢會再出其他唔同配色嘅版本啦。咁啊，大致係咁啦，我哋去合翻埋架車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咁我會俾佢10分滿分嘅，恭喜晒 Inno 啦！咁呢部車咧，我亦都可以話係 Inno 對於 GTR 35嘅用心之作啦，可以話係省招牌其中一部車啦。咁啊，亦都為我成個系列入面咧，亦都增添一員啦。咁啊，我諗緊係會唔會再買多部嚟改翻做麥當勞配色嗰一款咧？如果大家有印象咧，麥當勞佢當時出咗部金色嘅版本咧，係得一部嘅，全球一部嘅啫，係啦。咁啊，我諗緊會唔會做啦？咁啊，大家不如俾啲意見我啦。咁啊，大致就係咁啦。咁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晒成條片啦。咁啊，嗱，我自己就對於 GTR 呢一樣嘢，其實應該咁講，以前都唔係咁中意 R35嘅。開始佢只係比時代行前咗好多啫，當年嚟講。咁但係而家整體喺條街度行嘅車，亦都相當特別啦。唔會話喂覺得好似好舊啊，或者好新，依然都係有嗰種同現代車拼埋一齊都係唔舒適嘅感覺啦。咁唔知你又點睇呢？咁啊，歡迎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啦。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希望你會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訂閱我個頻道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